好啦，係時候做正經事啦。第4個係咪叫厄爾尼諾？又唔使講到咁係嘛？我哋飲杯咖啡先啦。唔好啦，就今日啦。係你啊？係啊。開見我哋嘅仔嘛？小姐，飲杯啊！你咯啊？叫黑羽 Auntie 啊，佢咩都知㗎。你有咩唔明咪可以問佢咯。你唔開心啊？係啊，因為大力之母將會回歸。連你都知件事？我梗係知啦。今次我嚟就想睇下魔星有冇能力阻止女媧。有啊，點我點啊？你唔好指意佢幫到你咩啊？你唔可以放棄㗎。黑羽 Auntie 唔係要我幫佢啲乜嘢啊？佢就係想我殺咗女媧啫。你做咩事咁憎佢嘅？其實我係女媧座下邊嘅5色使者之一，專門負責監察人間嘅怨恨。如果呢幾年嚟，你知道我所過嘅係咩生活，你會知道點解我想殺佢。做咩事啊你？女媧，女媧，我哋翻入去先。想殺我，喐手啊！如果想飲酒嘅，我可以請你哋飲；但係如果想打交嘅，唔該即刻翻出去。連酒都唔肯同我飲，即係話我哋冇機會做朋友。咁我哋真係敵人咯。你哋嘅敵人係你哋自己。我可唔可以單獨同你傾幾句啊 OK。俾啤酒。唔該大姨。你有冇阿媽生㗎？哦，對唔住對唔住，我問得唔好，再問過。大地之母即係所有人嘅媽媽，咁點解生咗個仔出嚟，仲要親手殺咗佢？你應該問下個仔做錯咗啲乜嘢，要令媽媽殺佢。其實要殺自己嘅親生仔，最痛心嘅都係媽媽自己。我知，不過點都係自己親生仔，你連一次機會都唔俾佢，似乎過分咗啲噃。你又點知我一次機會都冇俾？唔係連俾多次機會都怕蝕底啊嘛！你知唔知咩叫做絕望？有啲體會嘅。我講嘅係真正嘅絕望，係經歷千世萬世，又無數次失望，累積成真正嘅絕望。當你體會過之後，你就會明白我點解連一次機會都唔俾。咁睇嚟，長命都唔係一件好事噃。所以滅世
亦都係一種慈悲。你有冇試過中意一個人啊？仲要係死心塌地嗰隻。如果你試過嘅，你就會明白呢個世界上，只要仲有愛，就仲有希望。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做一次人，可以真正咁去感受愛同去恨。我諗到時或者你會改變你嘅睇法嘅。如果你有機會做我諗你都會堅持我嘅諗法。無論點，我都唔會俾你亂嚟，因為我都唔想咁對你。你未有資格去阻止我。如果你唔信，可以試下，你一定會後悔。其實你只不過個好可憐嘅女人。係時候走啊！我想自己出去行下。早啲翻去休息。你仲想殺佢？唔殺佢，佢可能仲痛苦。主人，係差唔多時候要翻去。我自有分數。